有講股市嘅月線圖啊，絕對樂觀；周線圖咧就絕對樂觀。咁啊，市場咧就買牛嘅，唔係買熊。咁啊，呢個有線圖係一個三角形嚟嘅，本身我係三角形批。咁咧就個市場咧就跌咗落去，咁啊三角形爆跌。爆跌嘅原因咧，之前係講咗啦，話即刻彈出嚟。咁啊，因為個下跌木箱嘅中線位係25,700關係啦，咁樣所以佢跌翻落去嗰個中線位度。咁啊，呢個好正常啊，呢個正常嘅量度跌幅或者量度回調嘅位置都係應該係0.5啦嚇。咁啊市場咧就琴日講咗啲乜嘢？咁啊，琴日就講話嗱，分析法上咧，我哋點樣講咧？譬如有個喺個直播視頻裏面咧，見到啲分身啊，啲分身咧就話佢即係明知係某個 YouTuber 嘅分身嚟嘅。咁啊，嗰個分身咧就話自己咧係嗰個人咧，我教我㗎，我贏咗好多錢㗎咁樣。你會點樣去分析呢樣嘢咧？咁樣好簡單啫。嗱，邊個有利益嘅就優先咯，簡單嚟講。邊個有利益嘅就有優先咯。冇利益嘅嘢咧就降低佢嘅 probability 咯。即係簡單嚟講咧，佢講話某個我做咗佢冇死啦，信佢就白痴啊嗰啲咧。咁佢為咗乜嘢啊？為咗有益處而做噶嘛，有冇益處噶嘛？咁即係話有益處嗰個擺先，又擺冇益處嘅擺後。個分析法好簡單啫嘛，其實你唔需要確認嗰個人係咪真係一個人嘅分身。但喺我某個場合裏面，你講呢啲咁嘅嘢嘅時候咧，我哋就直接判斷咧呢個係狗，係嘛？佢有尾巴嘅，冇就係咁簡單。即係話我哋分析法其實就好簡單嘅啫，邊個有益處嘅咪擺先咯，冇益處咪擺後咯，係嘛？即係邊個 probability 贏錢多嘅，你先擺先㗎啦。邊個 probability 贏錢少嘅，你咪擺後咯。所以我哋好直接㗎，其實你冇諗住分析法咧係好複雜啊，唔係複雜。即係尤其是人群理論咧，分析法咧，其實咧就好簡單嘅，因為人群咧永遠係以利益為本嘅嚇。即係你要行嗰條路咧，肯定係有錢嘅，你先行嗰條路噶嘛。有嗰條路冇錢嘅，你行嚟做咩啫？係咪？你冇理由同我講話你行條冇錢嘅路噶嘛？係咪？咁即係肯定行有錢嘅路啦。已經判斷咗你行呢條路噶啦嘛，所以你唔需要太複雜嘅喎。即係如果係哲學分析法嚟講，呢啲嘢就好正常啦，我覺得。咁啊，琴日又講過啦，我點解係一個即係第五波教會？因為有衝突啊。因為我學嘅嘢咧，同埋我做嘅嘢，同呢個教會嘅規條有好大嘅衝突㗎，好大嘅衝突啊，唔係少嘅衝突啊。嗱，我諗清楚啊，我做緊嗰啲嘢同埋嗰啲，即係我唔係做壞人，不過我做緊啲嘢同啲教會講嘅嘢都唔啱嘅。我成日揸住嗰啲咁嘅，即係嗰啲命相嚟周圍咁 check，你諗清楚啊！佢邊俾你咁 check 啊？因為所以我咪睇咗本書，跟住我就哇咁好啊！咁樣其實第五波教會好啊，自我修行係咪好過你信呢個教會？你教會嘅規條都做唔到嘅，我都即係教會嘅規條都做唔到嘅我。咁啊有幾樣嘢諗清楚啊！你諗清楚啊！我真係又係講個 case 嘅啫。你從來都唔同嗰個上帝溝通嘅。你無端白事，你有事嘅時候求佢做乜嘢啫？係嘛？應該係避開嗰件事噶嘛。喺我哋嘅中學嘅玄學，應該係避開嗰件事噶嘛。唔係話有嗰件事先至搞掂嗰件事噶嘛。即係譬如你未有糖尿病嘅時候，你就應該小心少少啦嘛。你有咗糖尿病就冇辦法㗎啦，你打胰島素㗎啦，係咪先？所以好多嘢就係預先防備，好過你有事嘅時候先求佢啊嘛，係咪？但係如果預先防備咧，基本上咧你喺教會嗰個教會嘅規條咧係冇呢樣嘢存在，冇呢樣嘢存在。
係絕對冇添，因為佢係反對，因為佢係反對乜嘢咧？反對再有先知存在嘅，即係再有先知存在，即係成本聖經都係先知寫嘅，但係咧佢係反對，即係由呢本聖經之後嘅人咧係冇可能咧再寫任何關於一啲預言嘅嘢，全部都可以不靈嚇。所以咧，我第五波教會嘅原因就係咁解，因為好衝突，好大嘅衝突嘅其實。